大家好，我係 Patrick。之前我哋提到啦，沙棘咧嘅營養成分好高，所以佢對我哋嘅身體嘅健康保障有好多嘅幫助。我哋都知道啦，肝臟其實係一個嘅排毒嘅器官，佢對我哋身體係非常之重要。嗰個嘅肝咧，原來係冇神經線嘅，因此咧，如果我哋嘅肝臟受損或者過勞嘅話咧，係我哋嘅身體係唔係咁容易發現嘅。如果佢個功能係低過30%咧，係我哋嘅其他嘅功能或者臟腑咧係受影響，佢哋話俾我哋聽。因此嗰陣時我哋去再去檢查個肝臟嗰陣時咧，可能已經嚟唔切㗎喇噃。所以咧，肝臟嘅保護係好重要嘅。沙棘係對我哋嘅肝臟咧有好大嘅保障嘅作用。第一，佢可以減低肝臟嘅血脂啦。讓我哋嘅肝臟係更加嘅健康。第二呢，沙棘係可以降低胰島素嘅抵抗，亦都可以令到嗰個脂肪質呢氧化係可以減低嘅。第三呢，沙棘係可以改善肝臟血管嘅微循環，減低肝臟嘅纖維化。喺呢度我哋睇一個嘅圖表。左手邊係脂肪肝，右手邊咧就係食咗沙棘籽油之後咧，個脂肪肝咧係慢慢係有改善嘅，係減少嗰個影響。食咗沙棘籽油之後咧，肝細胞嘅線粒體係恢復正常嘅運作，同埋嗰個脂肪慢慢係減少嘅。另外仲有從西醫同埋中醫嘅角度咧，都大家好認同就係我哋嘅肝臟同埋眼睛咧係有好大嘅關係。肝好咧，個眼就好噶啦。咁而喺芬蘭有一個報告咧，原來沙棘咧係可以去幫助去治療或者舒緩有一啲人係個眼睛好容易乾啦，或者好容易澀啦。咁另外喺北京嘅農業大學咧嘅研究報告亦都係講咗，就係話沙棘係好有效去治療一啲視網膜嘅功能退化。當然呢一個嘅視網膜嘅功能嘅退化咧，係因為係一啲光線所引致嘅，即係話我哋平時可能睇電腦啊、睇書啊咁樣。係啲光線唔充足，或者嗰啲藍光太犀利嘅話咧，可能影響我哋視網膜嘅嗰個嘅功能嘅。因此咧，食沙棘咧係可以幫助舒緩呢啲咁嘅症狀。沙棘點樣去保護我哋嘅肝臟咧？一啲嘅磷脂物啦，係可以促進我哋肝細胞嘅新陳代謝啦，抗嗰個嘅脂肪肝同埋嗰個嘅肝硬化。咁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佢可以舒緩抗生素所引起嘅毒素。如果我哋食沙棘嘅話咧，可以幫助減低嗰啲毒素嘅，大家要注意啦。